ESX 自動交易系統小型標普500嘅 S&P E-mini S&P 500期貨，我哋個系統咧就運用特設嘅莊家買賣息路嘅，就絕對唔會係用啲 moving average 或 MACD 嘅信號，絕對唔會有延誤嘅。當個波幅係順向嘅時候咧，我會有按照新嘅 buy sell 息路咧，會擴大個利潤，擴大個獲利水平。咁到咗轉向嘅時候咧，我會自動止賺反手，再向順向個地方咧個方向咧係擴大嘅利潤嘅。到價平倉獲利，咁到咗時間同埋到咗個利潤水平咧，我哋自動會平倉嘅。咁充分咗利用前日嘅上落市嘅波幅啦。呢一日大概有137點波幅嘅，咁我利潤咧可以做到超過10萬蚊美元。個系統嘅編程咧就唔使用呢個 program language 嘅，係使用公式建立嘅，運行效率係非常之高，操作亦都好簡潔嘅，完全唔會有 delay 嘅。佢個特性咧同埋個 platform 特性咧係運用一個好低嘅 day trade margin。ES 嚟講咧 ，E-mini S&P 500嘅 margin 嚟講咧係用緊只需要用400蚊美金啫 ，versus 而家喺外邊啲 platform 係用緊2萬蚊美金一張嘅。咁而家我哋呢個 system 嘅 backtest system 咧，我哋個運行嘅 system 咧就用咗14張最大 margin 嘅，咁咧就最大 contract 嘅，咁裏邊個 margin 只需要係12蚊美金嘅啫。咁亦都可以按照個人嘅倉位同埋個人嘅情況咧，去決定個倉位大細啦。咁成個系統咧就係建立好晒嘅，唔需要編程式，咁只需要咧係運用一個好簡單嘅界面咧，就去設定自己止損啊、止賺啊，同埋一啲既定嘅開始運行嘅時間同埋結束運行嘅時間，係非常簡單嘅，非常實用嘅。